今日幾多點啊？1點幾啊？有大眾，有提成，股票提跌，生意又更難做。今日係江湖啦，已經係唔同以前去啦。係咁樣做？我從下咗啲江湖規矩咯，係看交把抄。阿公，咩事？揾下抄實。好，大佬響嗰度。搞靚佢。收到令牌，做到好好睇睇。好，大佬。哇！咩事啊，大佬？大茶飯啊，開飯咯喂！老細有冇相熟㗎？我哋嘅首相安華都嚟幫襯過㗎噃。我揾霞姐喎。霞姐，我咪霞姐咯。你嘅霞姐，我揾成熟啲嗰個喎。哦，廚房霞姐係咪？喺入邊啦，你自己去揾啦。霞姐，阿倫、阿傑，世界盃開波啦！嘿，哇，令牌27號 ，K， Kevin，這係令牌。 Get ready。